今日係聖誕節前一日，今日嘅福音講匝加利亞回應主喺佢身上喺伊麗莎白所賜予嘅呢份特恩，使到佢哋老年懷子，所以佢哋向主嘅讚頌同埋願意好好咁使到洗者若翰誕生成為耶穌嘅前驅。所以我哋都喺呢個佳節嘅前夕，能夠真正咁好好珍惜天主俾我哋每一個人嘅恩典，喺我哋身上所做嘅奇蹟，願我哋都回應天主嘅祝福，好使到主耶穌基督嘅誕生為我哋帶嚟莫大嘅平安喜樂。願上主嘅愛都充盈喺我哋每一個人嘅心中，讓我哋時刻都願意與其他嘅人一齊分享。